大家好，民協職訓中心由1999年開始，時至今日咧已經由1間中心咧發展到6間中心啦。今日就由我阿鵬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其中3間唔同類型嘅職訓中心。而第一間咧當然係要睇翻我哋歷史最悠久嘅長沙灣中心啦。我哋出發。長沙灣中心現時有7間課室，分別舉辦唔同類型嘅全日制課程，例如有保安啦、家務助理、酒店房務員、包餅製作員，以及各類型嘅美容課程同埋醫護課程等等。另外咧，我哋都提供咗唔同類型嘅兼讀制課程㗎，例如電腦啊、英文啊、花藝設計等。長沙灣中心咧，仲有呢個夜晚課程提供，方便大家咧喺放工嘅時間都可以繼續嚟中心進修㗎。咁咧，今日就等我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唔同嘅班房啦。不過好可惜啊，今日咧我哋啲課室咧都有啲上緊堂嘅關係，所以我只可以帶大家參觀其中幾間課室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咯。呢度咧就係長沙灣嘅包餅課室啦。咁長沙灣嘅包餅課室咧，除咗有全日制嘅包餅製作員課程之外啦，仲會有唔同類型嘅兼讀制課程，例如有健康包啦、鹹酥包啦、蛋糕類啦，同埋雜餅等等嘅。咁除咗夜晚嘅兼讀制課程之外咧，我哋亦都積極會開拓日間嘅兼讀制包餅課程嘅。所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可以盡快嚟我哋中心報名或者參觀下啦。呢一間咧就係我哋長沙灣中心地鋪嘅醫課室啦。咁除咗上一啲理論課程同埋個人素養課程之外咧，更加重要嘅係我哋中心都配備咗一啲鏡，用嚟上呢個化妝助理課程嘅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去下一間課室睇下咯。呢度咧就係我哋長沙灣中心嘅電腦課室啦。我哋會提供一啲夜晚嘅兼讀電腦課程，例如 Word 啊、Excel 啊、PowerPoint 之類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帶大家去埋我哋7樓咧參觀埋另外嗰2間課室啦。Let's go！ 長沙灣中心咧，除咗頭先嘅5間課室喺地鋪之外咧，我哋喺7樓仲有2間課室嘅。咁就喺貿易廣場嘅7樓708至709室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正門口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搭 lift 上去咯。呢度咧就係我哋7樓嘅單位啦。咁由2間課室嘅，分別就係我哋嘅醫護房啦，同埋我哋嘅美容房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會有詢問處。咁但係記住，詢問處係用嚟查詢之用嘅。如果報名嘅話咧，就記住落翻去我哋嘅地鋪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美容課室啦。咁除咗用嚟上美容課程之外咧，我哋仲會上美甲課程㗎。咁大家見到話會唔會好奇怪啦？咁多張台點上美容嘅實習啊？咁其實咧，如果到實習嘅課程之後咧，我哋同事咧就會將啲長台收埋佢，就攤翻開啲美容床喺度㗎。咁就俾大家可以上一個實習嘅課程㗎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參觀咗我哋最耐嘅長沙灣中心啦。咁我哋係時候咧就去翻我哋最新開辦嘅中心㗎喎。咁究竟喺邊？大家跟我嚟啦！冇錯啦，我哋最新嘅中心咧就係位於北角區嘅北角中心啦。咁究竟點去？就由 A1 出口出發。我哋而家出發啦喎，起行！呢度就係北角中心啦，係位於亞太商業中心6樓，全層都係我哋㗎。喺2024年9月投入服務，而家擁有3間班房，分別提供飲食、醫護、保安、英語、電腦、花藝等等唔同系列嘅 ERB 課程。咁不如而家就由我帶大家去參觀下啦，跟住我嚟。呢度咧就係北角中心嘅電腦課室啦。
咁除咗上電腦課程之外咧，仲會有各科嘅理論課啦，同埋個人素養嘅課程都有機會喺呢間課室度上㗎。咁但係究竟電腦喺邊度啊？電腦其實就喺呢一度。醫護課室，呢間就係北角中心嘅醫護課室啦。除咗用嚟上護理員同埋醫護支援人員之外，你會見到點解有個骨架喺隔離嘅？因為我哋仲會喺度上呢個中醫診所助理。北角中心嘅廚房，除咗用嚟上包餅課程之外咧，我哋仲會上其他類型嘅飲食課程㗎，例如咖啡課程啦，同埋咧遲啲都會開辦一啲廚藝課程㗎，例如係京川菜啦、茶餐廳廚吧啦等等嘅課程都有機會喺北角中心度上㗎喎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就由港島區嚟到屯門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身處喺呢個風景園嘅巴士站，呢棟藍色長身嘅大廈就係我哋屯門民協職訓中心嘅所在地啦，就係屯門中央廣場。風景園巴士站有唔同嘅巴士路線可以嚟到，分別係港島區嘅961巴士啦、九龍區嘅60號 X 或者61號 X、新界北區嘅263都可以嚟到㗎。咁如果你住喺輕鐵沿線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搭507或者614路線咧，喺屯門泳池站落車，一樣可以嚟到我哋中心嘅。咁究竟我哋屯門中心點去咧？咁不如而家跟我行咯。咁大家見到屋苑嘅左手邊咧，其實就係屯門泳池站嚟㗎。咁咧，只要穿過呢個屋苑，再過呢個斑馬線咧，就會嚟到我哋屯門中央廣場呢棟大廈㗎啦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其實係商場入口，係正門嚟嘅。咁但係我哋商業大廈咧就唔係喺度入㗎啦。咁要點樣去咧？其實就再直行多一段路，轉翻入去咧就係商業大廈嘅入口。咁我哋繼續行咯喎。屯門民協職訓中心成立於2021年，係我哋喺新界區嘅第一間中心嚟㗎。而呢度就係我哋嘅接待處。另外咧，我哋現時仲有4間課室㗎。咁不如等我逐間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咯。呢度就係屯門中心嘅 A 課室啦。除咗我哋嘅一般理論課程之外咧，亦都會用嚟上電腦課程㗎喎。而呢度亦都同北角中心一樣，係採取呢個活動式嘅電腦台。呢度就係屯門中心嘅 B 課室啦，就等我介紹一下有啲咩用途喎。你會見到我身後邊咧，呢度有張台係有唔同嘅懷舊用品同埋玩具嘅，而呢啲咧就係職業治療助理嘅工具嚟嘅，有咩用啊？上堂就知㗎啦。另外啦，我哋有一張台係擺滿晒各類型嘅專業儀器，咁例如呢一部啦，又例如呢一個扶抱帶。咁而呢啲咧就係物理治療助理嘅工具嚟嘅，照舊上堂就知道點用㗎啦。除咗呢兩個課程之外咧，我哋 B 課室仲會提供的士司機嘅訓練啦，同埋標準保安課程，以及一系列嘅語言課程，例如英文、普通話、廣東話都會喺度上堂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去睇下下一間課室係啲咩嚟嘅喎。Go！
呢度咧就係屯門中心嘅 C 課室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度有好多台凳凳。其實除咗用嚟上呢個理論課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會用嚟上花藝設計嘅課程啦，同埋咖啡調製員嘅課程㗎。咁你會見到我哋身後邊咧有啲好專業嘅咖啡用品啦，同埋有一部商業用嘅咖啡機。而花班嘅同學咧，亦都會喺長台上邊，我哋會提供唔同嘅新鮮花束，同埋咧唔同嘅工具咧，俾佢哋喺度上堂用㗎。而最緊要係啲乜嘢啊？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間房間咧有一個好靚嘅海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不如睇下下一間課室咯。呢度咧就係屯門中心嘅 D 課室啦。就等我介紹一下有啲咩用途喎。見一見呢度啊，有消毒用品同埋奶粉，其實就係用嚟我哋上培育班之用嘅。另外後邊啦，呢度有一個好大嘅百子櫃啦，隔離呢度亦都存放咗一啲中醫嘅物資，就係用嚟上中醫診所助理嘅課程㗎。下邊亦都有美甲嘅物資，美甲物資當然用嚟上呢個美甲課程啦。好啦，到後邊呢度有一大堆嘅醫療用品喎，同埋後邊咧都有啲血壓計啊。同埋咧輪椅等等嘅物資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用嚟上我哋醫護系列嘅課程，譬如醫護支援人員啦、陪診員啦以及護理員㗎。咁而我哋嘅物資擺放方法咧，亦都係盡量貼近出邊嘅考試場地，務求大家咧喺度訓練完之後咧做到一剔 pass。以上咧就係屯門中心4間課室嘅介紹，同一時間咧我哋3間中心嘅介紹咧，亦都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咧，希望日後我會喺文協職訓中心見到大家啦，拜拜。